係一個生活喺香港普通嘅女仔，但佢心入面有一個唔普通嘅夢想，就係成為一名舞者。佢相信只要努力就可以讓夢想成真。佢中意音樂，亦都好中意跳舞。佢知道跳舞係佢嘅摯愛，但要實現夢想，單單有熱情係唔夠嘅。每一次嘅跌倒都係一次嘅成長。小雨知道，只要經過努力，先可以喺自己心入面嘅光凸顯到出嚟。到咗呢個新地方，小雨下定決心要更加努力。佢知道，只要珍惜每一個機會，先可以令到佢嘅夢想成真同埋開花。開始咗新嘅挑戰，令小雨覺得害怕，但係佢明白困難係成長嘅必經之路。只要堅持住，所有嘅嘢都可以成功，就可以令自己智慧閃耀。小雨學會到反思自己每一步，改正錯誤，就會讓自己心中嘅光明越嚟越顯現出嚟。小雨明白到追夢路上唔單止靠自己，用心聆聽別人同埋合作，先可以令夢想變得更加美好。即使舞台有幾細，佢都會全力以赴，因為佢知道每一次嘅努力都係為咗更大嘅舞台。反思令佢變得更加明智，佢用心學習，都係珍惜每一個幫助佢同埋成長嘅因緣。每一次嘅汗水同埋努力，令小雨嘅夢想終於可以綻放光芒。小雨明白，智慧與慈悲都係追夢路上最重要嘅力量。